今日禮拜日啦，回娘家食晚餐啊！我都好耐咧冇翻我媽嗰度食佢煮嘅餸啦。咁啊一般家庭啦，有啲咩餸咧？燒味啦、雞翼啦，仲有蝦啦，啊好多餸，再加上細佬啦就生日嘅，咁就禮拜六就慶祝咗啦。今日咧再嚟到阿婆屋企食飯，咁啊同大家睇下，每一次我翻我媽屋企咧，我媽咧都準備好多餸。哇！有我最中意食嘅綠蝦，仲有阿媽喺出邊買翻嚟嘅小菜啦，南瓜加魚腩，咁啊有個菜嘅。哎呀，仲有啊呢個雞仔餅啊，好好味㗎！雞翼，大人小朋友都中意食。西蘭花炒瘦肉啊，好好燒味啊！哎呀，好耐冇食紅腸啦，分好晒俾啲細嘅先，然後咧我再慢慢坐過去食。阿媽辛苦你啦，大熱天時煮咁多餸，盡量唔使煮啦。其實好多時買外賣就得㗎啦，買2個小菜咁咧就可以咧整少2個餸啦。咁啊其他咧都係簡簡單單啦。哇！煎雞翼咧真係好好食。我自己如果整雞翼一般都係焗嘅，我以為你夾俾我添。原來係自己諗多咗啊！自己食咩自己搞啦，所以話唔好依賴任何人啊！媽坐埋你食飯，係咯，係啊，佢要唞一唞啊，因為煮完餸大家都明㗎啦，煮完餸係又熱又攰嘅，佢要攤攤。哦，家姐勁大嚿啊！係啦，成嚿啦。你最中意食嘅紅腸喎，家姐。可樂攞未啊？紅腸咧點酸梅醬其實係好夾㗎。碗太細。係我自己覺得啦嚇。哇！你夾俾我啊，家姐。哇！好乖啊，果然係女啊。係啊。應該唔食嘅呢啲。呢啲就啱你食喎。大家睇下。啊嘛。哎呀。好，搞完一大輪食飯。嗱，呢一嚿咧就係啱啱家姐俾我嘅。骨嚟嘅，哇！一陣間已經冇晒嘅，點解？有啊，唔好呃啲網民啦。係咯。仲有㗎。對於我嚟講，好似少咗咁多嘅。見到啊？你未開始未㗎？開始咗啊！哦。哎呀，紅腸，哎呀，紅腸，大家幾耐冇食過紅腸啊？通常係買飯盒咧先會食嘅，如果平時咧就唔會買咯。你又啦？都有食飯嘅，舅父。Hello， 舅父。Hello。我舅父啊，真誠舅父啊。瘦肉。食啖飯先，最緊要有啖飯落肚。大家睇我平時出街去餐廳食嘢食得多啦，反而住家飯係咪就比較少啊？我都係今日同完朋友啦，啱啱去完中山翻嚟，咁就順便過埋我媽度食飯。係嘅，乘機過嚟黐餐啊！聽到啦，我家姐細細聲啊，喺度話我過嚟黐餐喎。係阿媽唔介意得啦。唔介意，多啲嚟啊！一日過嚟。嚟啊！好啊！好啊！唔好扮嘢啊你。家用俾家用。幾多錢啊？一餐收翻50蚊㗎啦。50蚊一餐晚餐。係啊，50蚊。OK，咁多餸啊？得，仲好添啊！唔使我煮啊，都係自己買比較。佢唔會俾嘅。都係自己買比較划算，唔係唔俾，係我媽唔使收啫。唔好聽佢講啊！當然我自己都會識做啦，係咪？因為啱啱去咗中山買咗盒雞仔餅翻嚟俾我媽。cheap 嘢。你有 cheap 嘢，唔平。山長水遠，大家估下幾錢？10蚊。哎，你成日估咁低㗎，18蚊一盒，你真係好食，唔係話價錢貴定平啊，
係我真係試過嘅，佢係新鮮即整嘅。咁啊，阿朋友咪佢都買咗幾盒，18蚊一盒，有12個，喺中山嗰個步行街啊，嗰度賣嘅係好食。咁啊，仲有嗰盒紅色啦，就係核桃酥，係啦，相對嗱包裝得幾靚啊！呢個就係我去完中山啦，咁就過嚟咁啊買啲手信啦，俾我媽啦，仲有呢啲家姐姐夫呢啲俾佢哋食啦。就係咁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啊差唔多。好啦，嗱呢啲就係日常啦，住家飯啦，咁啊廢話就唔多講啦。無論我出去餐廳食嘢又好，定係喺屋企食住家飯都好，我都係覺得好好食嘅，真係嘅。阿媽嘅味道咧係永遠唔會變嘅，出邊餐廳嘅味道咧就有時變，有時唔變，睇餐廳嘅質素啦。好，我要食嘢啦。食飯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日常啦。今日就分享到呢度，拜拜。繼續食，食邊個好啊？紅腸。